買金子存銀子，不如買到好房子。今日我哋嚟到博愛座嘅金色獵矛呢個小區出咗幾套筍盤，今日我哋嚟簡單咁介紹一下。而家我哋先入去小區入邊睇下周邊嘅配套環境，好唔好 ？Let's go！ 小區內有景觀水池、環形跑道、兒童泳池、成人泳池、康體中心等，還有各種名樹，綠化率達到43%。呢套就係我哋要介紹嘅101平方，賣85萬嘅。入門呢度有個玄關，入門有玄關，代代都當官啊！入門呢度係飯廳、廚房、客廳，係3個衛生間嘅呢度。公衛、客房，呢個都係客房。然後呢個係主人房，兩個房間都朝南，主人房同呢邊客房都係朝南嘅。呢個係朝東嘅。